好啦，開始啊！呢個時候咧就係2025年嘅6月26號凌晨嘅，咁咧就係唞咗成個幾月咧就冇拍過片，因為咧太忙。咁咧就係點解今日咁有興致咧？就係因為之前一晚咧就係咁樣嘅，我就參加咗一個講座啦、教學啦，就係呢個有人自稱係一個老馬界嘅王者，因為我就唔方便開名。咁其實想喺度抒發一下講一講咧，就係因為聽到呢個講座之後咧，我勾翻起我嗰啲興致出嚟，咁我想我今日又再拍片，咁我都一陣間都會講貼士嘅。咁咧就係即係我個性格我就唔係話嗰啲人話，我點，跟住我就駁水，中必反咁啦。我唔係嗰種人。咁睇咗一晚啊，睇咗一晚我就覺得呢個講者咧就係真係冇得頂，有料到。咁從佢發出嚟嗰個派彩啊，都好吸引嘅，好吸引嘅，就以講解嗰個，因為佢係教我嘅，咁講解嗰個咧，咁我都即係唔敢話徹底，咁我都係要自己學嘅，所以我唔識睇馬嘅，我唔睇過馬好話，我聽落咧就真係咁，但係我就唔係嗰種，但係我當然啦，我會睇多啲時間，而家做嘅嘢所謂嘅睇清楚、諗清諗楚先。有會員制㗎，會員制嗰個費用收好耐啦，即係買機制啊、網上嗰個。咁但係對某啲富有人士嚟講咧，就好濕碎嘅啫。咁但係嗰個超級會員費咧係好貴嘅嚇，好貴嘅。據我所知就好貴嘅，貴到你嚇親你嘅。咁我哋就冇話佢貴啦，因為佢都而家好怕人話佢貴。咁但係整體我哋睇清楚都係咩一回事啦。咁因為以我哋研究馬嘅角度嚟講咧，我哋冇話必勝嘅，我哋俾貼士純粹係大家都係講緊話係俾大家參考下嘅啫。咁即係睇落去睇下咩情況啦嚇。我仲未做會員嘅，咁但係我要再睇睇，再諗一諗係咩一回事啊！呢件事睇清楚啲。咁好啦，咁就我今日咧就係勾翻起，咁我就同精神嘥咗幾個鐘頭去睇下馬啦、抽下賠率啦，咁樣睇下騰數啦咁樣啦。咁我就今日嘅介紹咧就係有2場單雙組合啦。咁我招牌貨就係單雙組合，因為就好似炒股票咁樣嘅。咁講翻我少少之前嚇嗰一日嘅入馬咧，咁我就中咗4連環嘅，最冷嗰條啦，我諗應該係嘛？布文爭王跑呢個位置第3啊。咁就係因為布文同埋另一個細奇獅仔兩隻之間揀嘅時候咧，即係我揀咗5隻嘅，5隻之後再揀多1隻，咁究竟揀布文咧定揀個奇獅仔？咁當然我就揀中咗啦，因為布文始終都係大騎師啊嘛。咁但係估唔到係佢有131倍好冷，咁導致到嗰場馬咧就係、正 Q 一條，3條位置 Q， 咁我130幾倍跑第3啊嘛，咁當然冇分啦。咁另外個4連環嚟講，我就係、因為我好多種招數噶嘛，我就係用呢個3膽。3隻膽當然就係雙膽啦，應該係3隻膽揀出嚟買3條雙膽咁樣講啦。咁就我就摟咗呢個最大嗰2個 number 嘅13、14摟咗，咁即係12隻馬，12隻馬咁就2膽8腳啦咁樣啦，即係個方式就咁中，咁係中咗12蚊嘅，中咗12蚊，咁你哋自己去計下睇下幾錢，算係和味㗎啦嚇。咁但係有種係叫做獲利，就好坦白講句咧，就係之後嗰幾場咧，我都輸咗4、5場，咁咧就坦白講句係一種叫做獲利回報翻俾佢。咁好多老人家都講贏又冇再買啦嚇。咁我哋有時都唔聽教，我哋自己都唔聽教，就係贏完真係可以買細啲，冇必勝嘅，因為你贏紅咗個心嘅時候咧，真係會再捧翻多少落去都好唔抵嘅嚇。咁我就盡量，而家我都係我感覺上咧，如果要
心水清啲咧，就係嗰個精神嗰度，精氣神係最緊要嘅。精氣神唔夠精氣神去做嗰件事咧，係百害而無一利嘅嚇。咁我就提醒精氣神嘅研究其實去諗去度，因為你下下真金白銀放落去嘅喎，係嘛咁樣。咁好啦，我今日咧就我想介紹兩場。其實我就咁樣講啦，我睇完嗰個所謂王者嗰個座談會教學咧，我就有啲改變。我之前上大半季咧，其實個成績大家都睇到，我都做到我都冇乜心機，因為我係傾向於奶冷門㗎嘛。咁但係其實諗深一層咧，好大程其實係要買嘢都啱嘅，因為穩陣。咁但係原本有時我又唔係好中意買，咁但係始終我就想改少少策略。我今日咧就介紹除咗兩場單雙之外咧，就係最揀呢個4隻位置，我就想模仿一下呢個王者，就係試下，因為佢每日淨係落4隻嘅啫，都係好大眼嘅，算係大眼嘅。入面主要係好大嗰啲，因為大到800買一隻度，我都見過。咁但係我哋又未至於大得過啲咁樣啦嚇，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平時到咁細咁咧，佢條水好大嘅。咁好啦，咁我就再想模仿下佢今日，我就會揀4隻位置嘅。咁我自己當然都會落啦，咁可能係100、200咁樣落啦位置，淨係買位置。佢嘅教學方式咧就係話唔好買代型嘅，唔買代型嘅，買位置嘅。好啦，咁我揀單雙組合嘅第7場啊。咁我就1357搞，而且落不晒，就係嗰個方式嘅啫，好單純。講包咗邊隻先啊？點解唔要嗰隻1357嗰就唔見咗11號單數，就係呢隻叫做輕鬆大笑。咁當然就係體積啦。咁減2分，何永賢、文家良3天尾關亂就亂嘅啦。12隻馬差唔多有10至11隻都有機會嘅。都唔敢拋少實。掌聲我都係睇低少少嘅掌聲，因為博得太多。個老師傅所講就係話，如果係考到季尾咧，就叫人唔好落注嘅。咁其實都啱嘅，我都贊同佢講法嘅。季尾嘅時候咧，其實係會比較亂，有啲馬咧就係冇乜，即係博得太多已經太攰，可能我哋唔知㗎嘛。咁所以咧就係、經常入圍嗰啲咧都真係要小心啲，好似嗰日個包裝天象都輸得嘅嚇。咁我哋就係收咗11號就係呢個輕鬆大笑，因為佢冇積啦，係嘛？咁可能會留翻下一季嘅，咁就有幾次賽馬。咁輕鬆大笑我唔笑啦，就唔要噶啦，就單數11號。咁雙數嚟講咧，我就揀咗2、4、6、8、4，冇咗個8號。8號就係冇積嘅，咦？歡樂老窩賽。就係唔中意啲積冇積咯，咁係咪真係完全唔得咧？覺得佢暫時唔得咯嚇，咁就係8號、11號呢兩隻就唔得嘅嚇，就係第7場嘅選擇。咁第9場好啦，第9場咧我就專登又係揀3天尾關同埋尾場係一定係最亂嘅啦，咁飛馬係好困難嘅。咁我第9場我嘅選擇係乜嘢咧？就13579，即係又係冇咗個11號啊，勁進非凡。由於咧嗰啲馬仍然6分。加6分7分咧，我係睇低啲嘅。咁佢哋呢4馬加6分，咁就交咗差，係嘛？咁唔需要搏啦，係嘛？可能會我諗偉達嗰啲練馬師，我諗我都會開始減下分部署下啦嚇。咁另外再飛一隻咧就好少少嘅，飛嗰隻咧就係叫做天竺貓，就係、想入翻嗰隻就係話搏得太多嘅馬咧，唞一唞先啦。天竺貓呢隻神貓嚟嘅啦，我都唔敢話佢係咩嘅，就係話幫佢改翻叫神貓，因為真係啲貓好精明嘅。咁但係呢隻馬咧，始終都係感覺上真係搏得太多啦，都練咗咁多次啦，咁貴，咁不如唞一唞先啦，係嘛？咁你可以話喂，風雲武士唔知佢都搏好多次啦，咁但係都要揀嘅，都揀一隻係犧牲嘅。咁少少講一講就係譬如嗰啲交學費，交學費呢隻馬新馬會唔會貴你嚟搏一搏咧？咁樣我都唔敢睇低佢啲威信。咁好啦，就係、好啦，我再之後就第7場係掌聲會睇低少少，即係但係揀咗佢，我揀咗佢，但係我就
覺得比較係會下少少個機會，個低啲。另外要提一提就嗰啲小黃梨啊、小黃梨啊、綿綿歡呼啊，係嘛粉豆心啊，呢3隻都要特別留意。咁好啦，就係、再講一講嗰、個、位置啦。我今次就轉一轉，就揀下啲熱門馬10倍樓下嗰啲。咁有一隻12倍，咁亦都有隻19倍。咁但係個傾向我而家以後或者會每次學下呢個王者咁樣，揀啲位置試下，自己做試驗，自己做試驗，睇下得唔得個效果。咁好啦，我就係揀咗第1場、第2場、第7、第9咁樣嘅。咁其實想盡量揀，唔會大熱門我就唔會揀㗎啦。咁想揀啲10倍樓下，咁但係當然有隻12倍，有19倍。咁明天咧就應該冇咁冷嘅，我覺得呢啲嚇會落飛嘅，我覺得睇往績。就係第1場我揀咗12號萬士令，呢隻就係田泰安同埋呢個容天鵬，好似有個田師都在。有個電話燒，下個就嚟揾唔知邊個啦。咁但係同你呢啲啦，我哋唔計呢啲啦。就係萬士令呢隻馬咧，就係、最主要佢24分。當然啦，佢唔出嚟跑，咁啊可以穩穩陣陣升級咯。咁但係24分，如果佢輸咗嘅話，咁減分減2分咁你就變咗唔夠分嘅咯喎。咁啊，所以又係回級，所謂嘅回級都留意呢樣嘢啦嚇。24分嚟嘅呢隻萬士令，咁呢排都好緊㗎嘛呢隻馬，田泰安騎。換咗田泰安上去嘅，田泰安呢排啲冷嘢都相當係嘛？好似嗰隻大冷4連環嗰條，都話田泰安嗰隻咁樣爆出嚟嘅。咁萬士令就隔夜有呢個6倍幾嘅，啊，聽日可能會或者回翻冷少少，可能7、8倍到，我覺得呢隻萬士令係有機㗎嚇。好似未贏嘅，未贏嘅亦都係近期先至操翻佢嘅啫。咁就係呢隻萬士令。好啦，第2場我係揀一隻咧，就最近期都係中規中矩啦，即係成日近但係贏唔到，係嘛？就係、呢個告東尼馬房嘅潘明輝騎呢隻叫東來欣賞。東來欣賞就最主要係佢近期跑得近，咁呢個4班馬呢場馬其實咧就係叫我揀咗呢隻嚇。咁另外嗰個要留意下，譬如輕功猛男啦，係嘛？好似8嗰啲我唔講㗎啦，新力啦，電信驕陽啦，要再深入研究下呢隻上教咧，需唔需要拖？因為呢隻馬有2個原因嚇。第一個原因就係湯普森4月幾到而家都未贏過馬嘅。咁今晚啦嚇，今晚嚟講咧就係、我覺得布文第一個布文啲馬好強，上期就潘頓強，呢期咧就布文啲馬好強嘅。咁湯普森4月幾到而家未贏過馬，2個幾月啦。咁其他都6月份都有馬贏啦。咁所以就要留意下湯普森，我就敲下佢2隻，一隻上教同埋一隻尾長嗰隻嘅。咁一陣間先講，都係呢隻我冇選下，上教我係研究睇下拖唔拖嘅，因為呢隻我放頭都有着數嘅法律局。好啦，咁嗰個第7場第3隻就係揀第7場嗰隻叫可靠大師。咁唔多唔少都要捧翻阿布文場啦，因為其他嗰3隻都唔關布文事。就第7場嘅7號馬好熱嘅可靠大師，咁呢場馬亦都係冇乜話特別農民邊影啊嗰啲咁樣咯嚇。極速滿貫啱啱贏，極速滿貫呢隻馬我曾經之前係咁包尾，我曾經講過小心嘅馬啦，都知佢爆咗出嚟啦。嗰場4連環有冇中我又唔係好記得。咁好啦，呢、個小王爺咧，呢隻馬咧就係、都 OK 嘅，我覺得都要留意嘅。咁但係呢場馬我係揀到呢隻布文呢隻第7場7號馬可靠大師，有冇睇錯？可靠大師，咦去咗邊？講錯咗，唔係第7場，我自己寫錯咗，係第6場嘅可靠大師嚇。咁啊講到第7場。混亂咗，神經錯亂咗嚇，神經錯亂症呢啲係叫做，咁應該係第6場先啱。第6場係7號馬布文嗰隻可靠大師嚇，咁呢場馬就冇頭先嗰場馬咁樣啦，就呢場馬可能係落去熱嗰啲會比較有機會入圍嘅。雖然而家呢個係12倍啦嚇，布文都12倍，咁應該拉
合耳、比特星呢啲會熱門啦，係咪先？呢啲會熱門，結有福啊！呢啲咁樣咯，會熱門咯。呢場馬都仲未係3天未關嘅，咁我就揀啲可靠大師，布文、希斯、佩特。好啦，咁去到第9場，第9場咧，我哋揀隻冷㗎啦，19倍嘅，咁就係捧佢聽晚有馬贏。2個幾月唔贏馬咯啊，森哥。勇霸樂19倍，咁上次都跑過第3啦，但係佢當然輸2個幾馬位啦。咁但係呢場馬跑到尾場，我覺得通常我發覺可能感覺上可能個尾場咧個地已經少少啲馬成日跑嗰啲，可能有啲唔係幾同啊。原本唔想揀啲12檔，因為我今晚嚟講好多11、12檔我都飛咗去嘅。我就係會揀呢隻12號。12檔呢隻10號馬湯寶森嘅勇霸樂就唔講咁多啦，因為好少講到咁長，差唔多成15、16分鐘啦。OK，就係咁多。